我今日講嘅故事叫做我不想長大。有隻蝌蚪，佢話自己唔想長大喎。跟住佢隻蝦仔，佢以為佢會食佢，因為佢就話同其他蝌蚪一齊比賽。跟住佢出咗，佢第二日佢出咗隻腳咧，佢問媽媽：我長大咗會唔會變咗好似隻蜥蜴咁樣？媽媽就唔會，就話唔係。跟住係啦，跟住咧佢長大咗，尾巴縮短咗啦。跟住佢就覺得冇咁，點解冇變青蛙冇咁多人同佢玩，但係變蝌蚪咁多，就係變蝌蚪咁好玩。跟住有隻海蛇問佢：點小蝌蚪你樣唔開心啊？就話自己鍾意個尾巴，佢話個尾巴係縮短咗啫。跟住嗰隻海蛇打開口，原來想食佢，佢係跳落岸度喎，因為佢變咗青蛙，個尾巴縮短咗啦。隻海蛇上唔到岸啊！講完佢就話：我都覺得長大好啲。跟住嗰隻蝦就上咗岸咯。呢個故事講完啦。如果你鍾意就 like、subscribe